喺西鐵朗屏站搭 K66嚟到呢度，呢度係朗屏總站。早晨啊，雞哥。喂，早晨，早晨。我哋今日二人行喎。啊？今日二人行喎。好。好嘢喎！今日我哋去睇千島湖。好啊。嚇，好嘢！出發，出發，好。出發。啊！呢啲溫室種植啊，呢幅呢係蘆薈田嚟嘅。哇！呢棵木瓜好犀利啊，果實累累啊！嗱，上邊仲開緊花添啊！哇！呢棵樹矮矮細細，但係長咁多木瓜出嚟。哇！呢棵仲犀利，下邊又有木瓜，上邊都好多。哇！呢啲向日葵超大朵，幾大朵。好啦，跟住呢喺呢度上啦，慢慢嚟啊！係啊，呢度好企啊！呢度啊，呢度呢睇到近嘅就啱正話經過嘅楊家村同埋黃泥墩村，遠少少呢就元朗，再遠啲嘅地方呢應該就係深圳嗰邊啦。哇！呢啲蕨啊，好大啊，幾尺長啊又。好啦，到黃泥墩水塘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到呢個黃泥墩水塘啦。係啊。有陽光啦嘛，開始。係啊，好正啊！呢個呢就係黃泥墩水塘，係一個灌溉用嘅水塘嚟嘅。黃泥墩啊！係啊，黃泥墩水塘。好啦，揾個位企定影相。哇！啲雲幾靚，藍天白雲啊，正。
哇！喺呢度睇呢個黃泥墩水塘真係好靚。好啦，到呢個坳位呢度啦，一陣間可以咧喺嗰邊咧係轉上去右邊咧就上山睇呢個千島湖啦。好啦，而家見到前面右手邊嗰度咧有條路，就喺嗰度上啦。哇！呢邊就好靚啦，幾時將呢度啲靚嘅藍天白雲吹過嚟，我哋呢邊好啦。呢邊咧都慢慢轉好啦，希望一陣間啲雲咧吹散啲啦，好啲啦。啊！呢度開始望到千島湖啦，不過都唔係好理想。正話咧喺呢個位度影咗一陣都唔錯，而家咧就上去揾下咧有冇好啲嘅地方。啊！呢度咧睇到天水圍、元朗，同埋咧對面就係深圳。而家開始好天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又見到嗰個大石頭啦。呢度望出去個景都唔錯。不過同正話嗰度嘅方向咧有些少唔同。啊！離開呢個天然嘅觀景台呢，繼續落返山先。今日都係比較灰啊個天，所以都係麻麻地影得。啱啱呢就喺呢條路度出嚟，正話我哋影完千島湖，咁而家呢就喺呢度落去啦。好啦，喺前面嗰度呢坐一陣，飲啲水，食少少嘢。好啦，繼續落喺下邊啦。嚟到呢個路口呢，轉左邊呢就係落嗰條單車路，我哋上次行過噶啦。而家我哋直去，上次呢就係由呢度落去噶啦，就去呢個吉慶橋。哦，落到嚟呢度仲靚啲，喺上面睇反而冇咁靚。
嚟到呢個位咧，就睇到嗰條壩啦。一陣間咧，我哋會喺嗰條壩嘅另外一邊咧，係上去上邊。好啦，到呢條壩呢度啦，跟住我哋行嗰條壩，行過對面上去，去大壩嗰度。好啦，呢度寫住小欖，1個鐘頭。咁我哋咧就試一試去完大壩之後去小欖。哇！呢棵蕨類，我諗5尺都有應該，幾長。好啦，單車就行右邊，人就行左邊。嚟到呢個位呢，又見到一條細細條嘅壩，睇下點行先。呢個路牌寫住小欖係9個字。咁我哋繼續呢行呢度去，經過呢條小小嘅壩。喺呢度呢，就望到嗰條大壩啦，不過都幾遠下㗎都。呢棵樹好似荔枝窩嗰度嗰個五指樟咁喎，又係5支咁樣嘅。不過呢棵唔知咩樹啊。呢度望到嗰邊嗰條路呢，就正話行過啦，都幾遠啊嗰條路。天氣太熱啦，所以呢都係決定返轉頭啦，落返去掃管笏喺呢度落，係9個字。好啦，兜兜轉轉，終於嚟到呢個掃管笏嘅小巴站呢度啦。好啦，車嚟啦！正話呢，坐小巴嚟到呢度，呢度係屯門西鐵站。好啦，同阿早晨呢揾地方食嘢，嘆下啤酒。今日嘅旅程呢就結束啦。